意動物嘅人有唔同嘅工作可以選擇，例如係寵物美容、獸醫助護咁。一日職人系列就由記者做一日同動物相關嘅工作。愛協嘅動物拯救督察有10至15個，實際上要救咩動物，有咩入職要求，有咩工作要做，就由我話俾你知啦。咁唔少人咧都對愛協督察呢份工咧好好奇嘅，咁今日就由我嚟實試做一日嘅愛協督察，睇下佢哋有啲咩做嘅。Let's go！ Hello Evan。咁Evan，我想問動物拯救督察其實有啲咩要做嘅咧？其實我哋就一個24小時嘅 team 啦，咁就有個熱線，咁就會 pick up 一啲電話啦，咁會有市民打嚟求助，關於啲動物要拯救啊，或者一啲懷疑虐待動物嘅個案都有嘅。咁譬如如果拯救嘅話，例如就可能有啲窗台貓啊，或者有啲動物被困坑渠啊，咁嗰啲其實基本上我哋接到 call 就會即刻出去㗎啦。簡單啲咁講，即係接報到有任何喺街上面見到嘅野生動物受傷都要救，例如係蝙蝠、麻雀、貓頭鷹、烏龜、野豬、牛、貓、狗、兔仔，基本上實際上都係所有動物都關佢哋事。所以最基本嘅入職要求呢，就係愛動物啦。其次就係要有獨立嘅工作能力，需要持有1號及2號駕駛執照，能夠適應戶外嘅工作。因為通常動物拯救督察係自己一個揸車到達現場處理個案。咁咩我哋而家有啲咩要做到先㗎？我哋就會攞翻啲籠啦，執翻啲籠上車啦，咁同埋睇一睇啲架撐我哋齊唔齊全咁咯。咁啲籠係有咩作用啊？其實就裝貓狗啊，咁其實因為唔同大細嘅動物就可能用翻唔同嘅籠。咁譬如狗啊嗰啲就會大個啲啦，雀仔就可能呢啲咁樣就冇乜窿啊，咁就可以裝雀仔啱啲。咁 Evan 有冇話有啲咩工具係一定要有㗎？其實我哋每架車基本都有啲 standard 嘅工具嘅，譬如呢啲網啊，咁連埋呢個棍啊，可能做窗台貓嗰陣時，佢哋嗰個距離我 reach 唔到咧，咁就要加埋呢啲鋪，咁 extend 去救翻嗰啲貓貓咯。係啦，咁啊同埋會有啲捕貓籠啦，譬如真係窗台貓啲貓真係太驚嘅，咁我哋可能就用呢啲捕貓籠，就用啲被動啲嘅方法咯。OK， 明。咁我哋開波啦。好。24小時服務嘅動物拯救督察一般都分為早更同埋夜更，日間分別係由朝頭早8點、9點同10點返工，夜更就由夜晚8點半返到第二朝嘅8點半。工作時數係12個鐘頭，另外都需要輪流返通宵更。其實我都未試過返咁長工時嘅工，唔知我又頂唔頂得順呢？ Evan， 咁我哋而家要去邊度做啲咩呢？我哋而家黃埔話有市民報有個受傷嘅雀仔，咁我哋要過去收而家。出發。好。Evan， 其實呢一份工好唔好做啊？你覺得？其實呢份工都幾得意嘅，因為每日會接觸嗰啲嘢都唔同嘅。咁啊，會有動物拯救啊，或者你每個拯救 case 都可能用嘅方法都唔同咯，咁就有挑戰性嘅。咁同埋真係幫到動物咯，我自己覺得。好，而家去啦。佢就話喺嗰個燈柱下邊嗰度嘅嗰個雀仔。睇下揾唔揾到佢。係啊。但係頭先我咪話，因為冇裝氣，可能俾人哋執走咗都唔定。有機會佢可能又行咗去第二度咯。係咪都揾唔到啊？係咯，我哋都揾過晒，係啊。但係有冇話咩原因啊？其實佢因為佢就頭先個人就佢可能太忙，佢就冇裝起到嗰個雀嘅，咁就變咗有機會可能佢去咗第二度，或者其實有機會其他人都執咗咯。食白果其實都係動物拯救督察必經嘅事，唔緊要，我哋即刻去下一單。第二單喺邊啊？清水灣俱樂部貓頭鷹。因為個天氣暖咗咧，咁其實就啲雀揾嘢食就會多咗，揾到嘢食，咁所以佢哋個繁殖嘅數字就會多咗咯。咁變咗就會雀仔嘅數目係多啲嘅，知道啊？咁大概9月嘅時候啦。咁通常關於雀仔嗰啲 case 係咩 case 嚟㗎？雀仔嗱，我哋其實主要會係接收啲受傷嘅雀嘅，咁但係其實而家好多時因為佢繁殖季啦，可能啲幼鳥就會喺地下嗰度行去，其實佢係一個必經階段嚟嘅，因為佢會喺地下嗰度摸索點樣飛啊。其實正常成鳥就會落嚟照顧嘅。不過可能喺市區就會有啲外來因素啊，咁可能有啲人會擔心佢哋可能俾貓擔咗去啊，或者會行咗出馬路俾車到啊，嗰啲我哋都會視乎情況睇一睇咯。OK，
係啊，正常情況我哋都一個人出去接啊、做啊咁樣咯。有時會有啲義工過嚟幫手嘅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做到啲特別嘅拯救，可能我哋就會再安排個人手咯。咁啊，一般嚟講都係一個人出去咯。係咪話如果係啲大型啲嘅動物拯救嘅話，就會安排多啲人？係啊，冇錯。牛啊嗰啲都有嘅，試過有隻牛係成年牛跌咗落去引水道咯。咁就同埋啲同事一齊咁就整咗啲卡板啊嘛，又係搞咗大半日，咁啊俾啲卡板等隻牛可以行翻上嚟咯。咁就係一班人，我哋成班同事一齊做嗰個拯救。我哋貓頭鷹應該呢個籠都應該擺到，因為如果係啱嘅。OK， 好。係啊，咁有個毛巾就 OK 啦。佢有冇話嗰個 location 喺邊度啊？佢就話擺咗喺佢哋嗰個 clubhouse 嗰度。但係喺呢度跌落嚟啊，定係點樣？我估佢可能都喺樹上面落咗嚟，可能失散咗咁樣咯。有冇話喺邊度執到㗎嘛？你哋喺球場出邊。球場。咁啱打緊波，所以咧好多球車經過比較危險。OK。我哋都被逼喺入邊嗰度。哇，係喎。貓頭鷹 BB 啊，好好啊，咁 OK 啦。你影啊！佢唔會飛出嚟㗎嘛？係嘛？應該就會有機會出嚟咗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成個箱個毛巾你可以攞翻。係要放佢入籠定係？我哋睇下佢有冇受傷先啦。其實呢個箱都 OK 嘅。哇！真係好 BB 喎。係啊，轉落嗰個籠好睇啲。同埋佢捉住咗條毛巾咯，我驚佢好驚喎。佢係咪係咁飛啊？佢應該都唔會點飛嘅。係因為佢係 BB 啊？係，冇錯。始終又有車有冷氣，驚佢凍。但係而家救完佢之後要拎去邊啊？我哋呢啲就一般交喺交隊農場咯，咁嗰邊可能再養大啲，等佢可以放翻佢。睇佢都精神咯，應該就冇乜點傷。頭先係冇受傷咁係嘛？應該就冇，因為呢係都係啲年幼嘅貓頭鷹咯。突然之間就收到 call， 喺我哋附近嘅科技大學有一隻被困車入邊引擎嘅貓，我哋就要即刻過去啦。我哋而家去科大就話有個 engine 貓，咁就有啲可能啲貓 B 入咗去嗰啲車嗰啲引擎位置咯。咁有時啲貓可能入咗去，佢有啲位真係會棘住咗出唔到嚟嘅。冬天其實多啲嘅。即係話佢棘住咗喺嗰個車嘅。有時會可能啲避震啊，或者入邊有啲好細嘅空間，佢可能會棘住咗咯。你哋統稱話 engine 貓就係韞喺車入邊嘅貓。係啦。有冇見到佢㗎？嗱，由頭到尾咧，我都見唔到嘅。到最後佢停低架車啦，佢兜個圈，初初以為雀仔聲，再翻返嚟，跟住我哋聽到喵咁樣喵一聲啦。跟住咧，我曾經踎低過咧，喺嗰個位射過嚟，喺個碌呢個位置咧，類似呢個位置咧，有隻貓腳或者可能另外一條尾嚟嘅，係黑灰色嘅應該係。即係最近嘅位置就貓呢個碌呢度。應該係呢個位啦，因為我喺對面射過嚟就望到個碌尾嗰度咧。腳同埋條尾咧。咁佢之後停低咗架車之後，就有冇叫過咧？叫咗一聲，跟住就冇啦。叫咗一聲就冇啦。我播啲貓聲引下佢叫先。慢。使唔使用鏡啊？佢話。有冇啊？佢有。哦。試下睇下，照唔照到？試過用貓叫聲，又試過用最香嘅貓罐頭，都引唔到佢出嚟，真係揾到頭都大埋。有冇可能隻貓會自己走咗㗎？有可能，但係我哋盡量照下先咯，因為佢如果連聲都冇就好難冇。但係有機會佢係走咗都唔出奇，因為佢離開第一瞬間。我哋而家嘗試將鏡黐喺棍上面，再試下放喺引擎入邊，睇下可唔可以反射到貓貓。用電筒、用鏡睇車底，全部都做過，都揾唔到。心入邊都有種覺得貓貓應該唔喺架車入邊嘅感覺。不過 Edmond 都冇放棄到，繼續揾。之後我哋用視像通話嘅方式，繼續去揾貓貓嘅身影。我照咗俾你先啦。見到佢。見到佢個光喺度。喐緊。些地好望你，盡量靜少少，冇錯。而家佢係前置鏡嚟嘅。佢舐緊手啊！你就打話，佢真係唔知自己韞住咗咯，同埋佢又唔出聲。
貓邊。我哋啱啱喺個前碌嗰度拎到佢出嚟咯，但係咧，因為佢一路都冇出過聲，所以我哋頭先都揾唔到佢，即係我哋要靠視像，跟住我哋先至可以 locate 到佢喺邊度咯。但係而家捉咗佢，佢而家都冇出過聲咯，其實，所以好難揾啊！頭先我哋揾咗應該有20分鐘，都唔知佢喺邊，以為佢走咗，但係原來佢匿得好入咯。會唔會驚佢凍啊？但係佢而家咁樣係 O K。我睇一睇佢，我都想 check 佢翻嚟。睇佢有冇牙仔嗰啲，佢都暖嘅，都唔係話好凍。哇！好細隻啊！佢都有少少牙，不過可能仲要食多少少一陣奶咯，因為佢隻牙好細，未食唔到濕糧住嘅。未。係咯，你如果係下晝再跟嘅，你食咗飯先咯。咁你攞咗啲嘢翻嚟先啦。咁樣就完成咗我哋一個上晝嘅工作啦。之後我哋就帶埋啱啱拯救完嘅動物翻中心，而 Edmond 仲要填寫報告，記錄翻剛才救翻嚟嘅動物。食完午飯之後填報告，填完冇耐又要再出發啦。呢一站我哋去到中文大學接收一隻雛鳥。我哋而家去中大嗰度啦，又係有個應該受傷嘅雀仔，跟住之後就大埔有個蝙蝠咯，咁啊搞掂之後就去埋嘉道理農場。蝙蝠你哋都要收？其實係啊，因為總之係受傷嘅話嘅野生動物佢都會搞嘅。接收完雛鳥，下一站我哋去到元朗接收蝙蝠啦。蝙蝠 BB， 好細隻啊！除咗動物拯救之外，接送動物都係佢哋工作嘅一部分。接收翻嚟嘅野生動物都會由督察送到去嘉道理農場。Edmond 仲話試過每一日進出嘉道理農場3-4次添啊！除咗接送動物之外，你冇睇錯，洗籠洗車都係督察要做。不過呢一日好多嘢做，洗車就有機會先幫手啦。今次我就幫手消毒下籠啦。我哋頭先咧裝有嗰啲籠咧裝個雀仔嘅，咁我哋翻嚟要再消毒翻佢咯。應該就呢一個啦，啲毛巾可以攞出嚟先。哇！有條羽毛啊！呢個我哋攞上去。好。洗完籠又要再出發拯救動物啦。我哋可以用翻呢個籠都 OK。勁嗰邊貼住煙我㗎，單眼㗎。真係 B B 喎。係啊，同頭先嗰隻一樣。嗯。我影我哋邊日救咗隻？我打咗去嘉道理，因為通常都我最後先揾你哋。做咗全日，由天光做到天黑，的確係好攰。但係可以幫到佢哋，仲可以見到好多平時唔會接觸到嘅動物，的確好有滿足感。不過 Edmond 仲要兼顧埋揸車、動物拯救、寫報告，我諗佢就攰過我啦。你係咪因為本身都中意動物，中意做呢一行？係啊，自己都有養狗啦，咁啊同埋就中意動物啦。咁其實就想幫到一啲即係動物，可能喺社會上其中一個比較少人關注嘅一群咯，我自己覺得係。可能有時有啲貓主真係疏忽啦，佢可能有啲係直頭窗網都冇裝嘅，或者有啲係可能裝得唔好，有條罅仔咁啊，啲貓就會攝咗出去咯。其實呢啲都自己雖然都有經驗做咗咁耐，但係每次到 handle 嘅時候，其實都好緊張嘅，因為冇嘢100%，所以就係平時我有機會做到啲拯救，例如窗台貓啊咁樣，你救到之後你可以俾翻個 owner， 俾翻個主人俾佢哋，就其實呢啲個滿足感係最大最開心。唔係每一個都可以揾到自己最想做嘅工作，做到又未必堅持到。堅持到嘅人背後可能都有一份使命感。
動物喺社會嘅地位或者係微不足道，但喺香港仍然有人每一日努力拯救佢哋嘅生命。記得訂閱果子啦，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啊！